สวัสดีค่ะทุกคน今日想同大家分享食海南雞飯嘅汁腩尖溝蚊雞。食泰式海南雞飯嗰個汁同食馬來西亞或者同新加坡海南雞飯嗰個點嘅醬呢有啲唔同嘅。咁我哋泰國人呢個醬汁呢會係點樣做呢？咁我就講下有啲咩材料先。薑啦、辣椒啦、豆瓣醬啦。咁另外咧就會有啲酸嘅汁，譬如醋啊，或者咧就係用醃蒜頭嗰啲醋嗰啲汁。另外甜味方面咧就可以用普通嘅砂糖啦、蔗糖啦，又或者係咧用我呢盒呢種椰糖啦。我今次咧我自己個 version 咧，除咗用普通我哋嘅中國薑之外咧，我自己咧最中意咧就係加一個吉菜，就係泰國嘅手指薑啦，就係我煮魚湯用嗰個薑。咁如果想知道更多呢個薑嘅分別咧，我有一集咧係專係講薑嘅，咁我擺翻條 link 落嚟俾大家睇啦。咁另外咧，我就中意嗰個醬汁咧個味道多啲層次啊，咁所以我咧就加咗呢個coriander root， 即係芫茜根。咁喺個我冰起咗嘅芫茜根，卒之就大派用場啦。咁你可以唔用嘅，因為本身呢個醬咧，海南雞飯咧其實係一個中式嘅一個醬汁。咁本身中國人咧就唔會用芫茜根嘅，咁呢個係泰式泰國人老撾人嘅做法咯。咁通常都係中部嘅菜式入邊咧，會好多時會見到會用。咁所以呢個醬汁如果你冇 OK， 咁只不過我自己就想多啲層次咯。咁辣椒方面咧，如果你中意辣嘅，可以用指天椒啦。咁我自己就用普通喺呢度 supermarket 買到嘅普通辣椒，咁我就用咗紅色同綠色咯。咁另外啦，頭先提過呢個醬汁咧，其實就係海南醬啦，海南雞啊嘛。咁佢哋咧同潮州文化都好似。咁其中一個最 major 嘅 ingredients 咧，就係呢個 soybean paste， 即係豆醬。豆醬蒸雞啊，豆醬蒸魚啊，咁最出名當然普寧豆醬啦。咁但係我自己發覺咧，近呢10年咧都已經揾唔到靚嘅普寧豆醬，甚至乎我喺泰國都買唔到。咁呢一隻咧係我而家喺蘇格蘭買到嘅豆醬，但係個味係好鹹，我自己覺得。攞嚟做海南雞醬可以少少調味咯，但係我唔建議大家太過 rely on 呢個醬，因為其實好老實，我自己都幾失望呢個醬。咁如果將來有機會，我可能喺泰國見到有好嘅 brand， 我再同大家介紹啦。咁但係呢個我真係好失望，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呢，係呢個 brand 係好出名嘅，呢個肥嘟嘟細路仔。但係即係而家幾十年之後，我覺得佢越做越差，啲味係完全唔 OK。咁啊，另外如果買唔到呢個豆醬，可以點算呢？我可以兩個 option 嘅，一個咧就係用味噌啦，因為味噌都係用黃豆嘅發酵，其實個味都好類近嘅，只不過佢就帶多咗少少甜味。咁我哋可以俾少少豉油啦，去 balance 翻佢啦。咁其實 which is 都 OK 嘅。咁另外一個選擇咧，就可以用中式嘅黃豆醬啦。呢個都個味道咧係唔錯㗎。我覺得佢做咗出嚟咧都比較近似喺泰國食到嘅海南雞飯醬咯。咁所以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好嘅選擇。咁呢個醬咧本身除咗有香料啦，有豆醬嘅味道之外咧，最重要咧其實佢係一定要有少少酸酸地咧去平衡翻成個醬嘅。咁個酸味咧，我哋咧喺泰國就會用醃酸薑嘅水啊。咁或者醃橋頭嗰啲水應該叫做
因為我呢度冇呢一樣嘢啦，我買唔到。咁但係就喺普通嘅超市咧，好易就會揾到呢啲醃洋葱啊、醃瓜啊，冇落香料嗰種啦，即係就咁齋用 vinegar 去醃咧。咁個味道都 OK 㗎，呢個都可以試下，咁可以係一個幾好嘅代替方法咯。另外咧，我自己咧都好中意用呢一隻白酒醋。我覺得佢攞嚟代替咗米醋啊，或者我哋平時我煮泰國嘢好多時要用檸檬汁啊，或者要酸嘅味道咧，我發覺呢個白酒醋咧，佢係個味道好好啊！你見我都已經差唔多用晒，因為我平時煮飯中式、西式、日式乜式咧嘅酸味咧，其實我都好多時我都用呢一隻 white wine vinegar， 咁我覺得係幾推介嘅。咁當然啦，你唔想用醋，亦都可以用青檸啊、檸檬汁啊，咁都一樣嘅。至於你話平時泰菜，我哋會有機會用到嘅羅望子汁，我哋建唔建議呢？我自己覺得咧，呢個醬汁因為始終都係比較中式啲。我自己就未必會落羅望子，雖然我自己都好中意，我專登翻鄉下買咗自己鄉下嘅羅望子翻嚟添。咁但係羅望子汁我會留翻煮我哋中部嘅菜式啦，或者我自己鄉下嘅菜式嘅時候咧，整鬆燉啊、其他冬陰功啊嗰啲，我就先至會用到 tamarind。咁如果做比較華人啲嘅泰國菜式咧，我就未必會用到羅望子啦。好啦，咁就材料就喺呢一度，就睇下我點樣整啦。